Hello，大家好啊！咁今日咧就會 sell Squishy 嘅，咁今日都係會有好多啦。咁因為之前都積積埋埋啦，咁都冇拍片，咁所以就今日一次過 sell 晒出去啦。咁首先咧就有呢個嘅，講咗啲唔係 Squishy 嘅嘢先啦。咁就有呢個啦。咁呢包咧就有一啲分裝卡嘅，咁入邊咧就有10款嘅分裝卡啦。係啦，10款嘅，咁就 sell 翻10蚊啦，1蚊一張嘅，係啦，10蚊。跟住咧就有啲 MT 啦，咁就有4卷嘅，咁就呢卷係全新啦，跟住呢3卷都係二手嘅，咁就 sell 翻12蚊啦，係啦。咁如果咧呢兩個一齊買咧，就 sell 翻20蚊嘅，係啊。咁跟住就而家開始 sell Squishy 啦。咁首先咧就 sell 翻呢個嘅牛角包啦。咁好 soft 好 Squishy 嘅，係啊。咁咧我就有3個嘅，仲有一個啦，係啊，3個。咁3個買晒咧就70蚊啦。咁一個就25蚊嘅，係啦。咁跟住咧就 sell 呢個，咁就係呢個扭紋包啊。咁就都係 sell 翻佢20嘅，係啦。咁啱4個一齊買咧，就 sell 翻85啦，係啦。咁全部都係 no quest no defect 嘅。咁跟住咧就有呢隻啦，係啊，呢隻包啦，勁 soft 勁 squishy 啦。咁就 sell 翻佢sell 翻20嘅，係啊。咁跟住咧就 sell 呢隻啦。咁呢隻之前都有講過嘅，咁就唔知點解 sell 唔出啦。咁就有啲 quest 嘅呢度啦，跟住就喺呢度，係啦。如果睇唔清楚咧，就 WhatsApp show 嘅啲 quest 啦，係啦。咁就係啦。咁呢個咧就 sell 翻5蚊嘅，係啦。咁就跟住咧就 sell 翻呢個啦，咁就 sell 翻55嘅，係啦。咁呢隻就都係 no quest no defect 嘅，有埋波槍啦，跟住隻 panda 泵啦，咁就 sell 翻55嘅，包郵啦。咁就係啦，我冇講包郵嗰啲就係唔包郵嘅。跟住咧就有呢個啦。咩燈啦，有 original package 嘅，有埋 warning sticker 啦，咁都係 no quest no defect 嘅，咁就 sell 翻25蚊啦。咁跟住咧就有呢個嘅，呢個應該係新出嘅 long rare Squishy 啊，咁就係啦，咁就 sell 翻30蚊嘅，係啦，勁 soft 咯。都有啲 Squishy 嘅，咁呢個就係 original package 啦，係啦。咁我而家拎開出嚟啦，呢度有啲 quest 啦，淨係得呢度嘅啫，呢個位係啦，咁其他都冇嘅，呢啲都冇啦。跟住咧就有啲 Squishy 嘅，咁就 sell 翻30啦，唔包郵，係啦。跟住咧就有呢個啦，係啊，手枕嘅，咁都係no quest no defect 全新啦，有埋 original package 啦，係啦。咁就sell 翻28蚊包郵嘅，呢個比較包郵啦，咁就可以開俾大家睇嘅。no quest no defect，
focus 唔到啦，有冇 license 嘅 no quest no defect 係啦，咁就 set 翻28蚊。係啦，咁跟住咧就 sell 呢個啦 ，no quest no defect 嘅，咁就有埋 ball chain 啦、sticker tag 啦，同埋 warning sticker， 同埋 original package 啦 ，set 翻25啦，25唔包郵嘅。跟住咧就呢個啦，一 set 嘅 squishy 啦，係啦。咁就有7隻嘅，1、2、3、4、5、6、7隻 squish 啦。咁呢個就有 tag 嘅，呢個都有 tag 啦。係啦，咁呢兩隻之前呢隻掃過出嚟啦。咁 sell 翻150啦。係啦，7隻 squish 150蚊咧都好抵嘅，係啦。咁呢隻就有啲 crash 啦，呢隻都係有啲嘅。咁呢隻都有啲 crash 啦，咁其他都冇嘅。咁就 set 翻150啦。咁呢個就唔包郵，啦，係啦。不過咧，呢個又會有 extra 啦。咁跟住就會 sell 都係會 sell 翻啲 squishy 啊。唔好意思啦，啱啱就cut 咗片咧，就因為我個妹入咗嚟嘅，係啦。咁跟住咧就 set 翻呢個傻蛋啦，咁就係啦，咁就 set 翻5蚊嘅，係啦5蚊，係啦5蚊呢個5蚊包郵嘅，係啦，咁就係啦，跟住咧。就會 sell 翻之前都 sell 過嘅 squishy 啦，咁嗰啲都係 sell 唔出咯，唔知點解。咁就有呢隻啦，貓嘅，咁就係有 original package 啦，勁 soft 嘅 squishy。跟住有磁石啦 ，no quest no defect 嘅，咁都係 sell 10蚊啦。我唔記得之前 sell 幾錢咯，因為係啦。咁跟住咧就 sell 呢個啦，呢個就 sell 翻佢 sell 翻12啦，係啦。跟住就有呢個啦，呢個咧就 sell 翻佢 sell 翻20蚊嘅，係啊20蚊，都係唔包郵嘅。跟住就會 sell pad 袋啦，咁就有幾款嘅，咁有啲係重複咗啦，係啦，咁就有呢啲啦，呢啲 pad 袋嘅，咁就有呢隻啦，因為呢隻透明好難睇嘅，係啦，雪花嘅，跟住咧就有呢隻啦。係，跟住咧就有呢隻，跟住咧就有呢隻，跟住咧就有就有呢隻嘅，係啊，咁呢隻都係重複嘅，咁呢度就有1、2、3、4、5，有5張啦，咁就 sell 翻。sell 翻5蚊嘅，都係5蚊啦，1蚊一張嘅，係啦。咁就希望大家幫我清咗啲貨佢啦，因為都有好多咯，咁所以咧就希望大家幫我清啦，咁買得多咧就會平啲嘅。咁詳細咧就WhatsApp 傾啦，係啦。咁如果有意嘅話就可以留comment啦。
咁就留個電話號碼啦，咁我就會 WhatsApp 你㗎啦。係啦，希望大家幫我清咗貨佢啊，拜拜。